嗱，我而家咧就喺 Lunenburg 啦，咁我就嚟參加佢哋1年1度嘅Norfolk Scotia Folk Art Festival 嘅。咁佢喺1989年咧就開始第一屆㗎啦。咁因為疫情嘅關係啦，咁咧就而家咧就係2022年咧就係疫情之後嘅第一次公開展出嘅。咁我自己本身咧就好中意 Norfolk Scotia Folk Art 嘅。我覺得佢哋每一個 artist 咧都有自己嘅風格啦，表現到咧就係 Norfolk Scotia 嘅文化啦，同埋民情嘅。好啦，咁我帶大家一齊睇下到底 Norfolk Scotia Folk Art 係咩嚟嘅先。Norfolk Scotia Folk Art Festival 民間藝術節係喺 Lunenburg 舉行嘅，已經超過30年歷史啦。有超過50位 local artists 咧，用唔同嘅物料咧，就地取材，創造唔同嘅藝術作品。每年咧都吸引好多加拿大、美國、歐洲嘅收藏家咧過嚟參觀同埋選購。呢個咧就係我其中一個最中意嘅 artist 嚟嘅。我屋企咧都放咗佢嘅作品嘅噃。呢個就係 artist 啦。Doug Dorgan 呢個咧亦都係另外一個 artist 咧，我係中意嘅。咁當然我屋企咧亦都有一幅佢嘅作品啦。其中咧呢一個咧Barry Corpus 咧就係好出名嘅 Norfolk Scotia 嘅 artist 嚟嘅。佢啲作品咧就好受歡迎啦，甚至咧有人攞嚟炒嘅噃。點解 Norfolk Scotia 嘅Folk Art咁出名呢？咁就要提一位好重要嘅人物，就係 Ma Louise。呢位女士咧就係1903年咧喺 Norfolk Scotia 出世，咁佢天生咧就有好嚴重嘅關節炎啦，咁令到佢咧就有少少殘障啦。不過咧就冇阻礙佢嘅藝術創作，佢嘅畫風咧係好純樸、好簡單，而且咧仲係好 colourful 添。咁個題材咧都係當時 Norfolk Scotia 嘅生活啦同埋景色。咁喺40、50年代咧，就已經受到好多本地加拿大人嘅關注啦，仲喺佢屋企咧排隊咧買佢啲畫喎。咁而喺70年代咧，美國嘅白宮咧亦都曾經咧買過佢啲畫嘅。咁喺佢逝世之後咧，佢生前住過嘅嗰間屋啦，同埋部分佢嘅作品咧，就放咗喺 Halifax 嘅 Folk Art Museum。而所有 Ma Louise 嘅作品咧，而家已經係價值不菲㗎啦。而喺 Norfolk Scotia 咧，好多其他嘅 Folk Art 咧都係好有收藏價值㗎。我而家咧就喺 Lunenburg 嘅舊城區，咁成個舊城區咧就係俾呢個聯合國咧就列做世界文化遺產嘅。咁大家都見到啦，嗰啲建築物咧就五顏六色啦，就非常之靚啦。咁喺18世紀咧，呢度咧曾經係英國嘅殖民地添噃。咁而家咧就係一個好受歡迎嘅旅遊區啦。呢間咧就係 BMO 啦 ，Bank of Montreal 咧嘅喺 Norfolk Scotia 咧第一間銀行啊。我而家咧就喺Pecky's Cove， 咁呢個咧就係旅遊勝地啦。啲人嚟咧就係睇呢個燈塔同埋嗰啲石，但係咧今日嚟到咧就係有啲落雨啦，天氣唔係咁好啦。咁咧呢度咧亦都係出名嘅咧，就係天氣嘅不穩定啊。呢度就係嗰個大海啦。呢個海呢個威力咧非常之大，最勁嘅時候嗰啲浪咧可以冚過晒呢啲石啦，同埋呢個 lighthouse 都會俾佢冚過嘅。咁所以咧呢度啲人咧就會睇住呢啲天氣啦咁樣過嚟。咁呢個係一個出名嘅地方就係咁啦，就係個天氣不穩定，穩定嘅時候就好靚嘅景色咯。而家咧我哋就離開 Halifax 就去 Digby 啦。咁去 Digby 咧我哋就會去呢個帶子節啦，同埋咧就會去睇鯨魚嘅。呢度咧就係
Annapolis Valley， 但係比較鄉村啲。我哋咧嚟呢度咧就係探我哋嘅朋友啊！好少見啦，有呢啲屋啦。呢個 property 咧，連對面嗰個地啊，都係屬於呢間屋㗎。嗱，通常咧喺Nova Scotia 啦，嗰啲屋咧都有好大笪地啦。咁呢啲有啲 farmhouse 啦，咁裏邊咧係好靚㗎噃。你唔好睇佢出邊好似普普通通喎，咁其實咧佢哋係好靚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個 farmhouse 裏邊啦，你睇下非常之現代化㗎噃。微波爐啦 ，stove 啦 ，fridge 啦，呢啲全部都係實木啦。間屋係70年嘅有，呢啲咧係 Nova Scotia 咧先會見到咧呢個咁特色嘅屋咯。佢哋咧就將其中一個農莊咧個 shed 咧就變咗一個細路仔嘅 playground 喎，一個細路仔嘅 playroom。嚟參觀下呢個 barn house。好啦，而家同大家介紹嘅第二間呢間嘅屋呢，就係有200年歷史㗎啦。咁佢裏邊嘅建築呢，係非常之有特色嘅。咁咧好多朋友呢都未必會見過。我而家同大家介紹一下先。呢個就係我哋朋友嘅屋啦。好，我哋而家入屋睇下先。大家欣賞下呢間屋啦，210年歷史嘅屋啦。咁原本咧就係間 farmhouse 嚟嘅，咁咧就經過咗裝修之後咧，睇下幾靚，好現代化嘅電器啦，呢個 kitchen 啦。雖然咧係一個喺嗰個郊外嘅地方，但係咧一樣係好舒服、好舒適嘅。哇，係幾靚！睇啲都橫梁，咁我哋周圍咧都有啲火爐嘅，仲有燒柴嘅喎，係個煙通啦。嗱，我而家咧就係喺 Digby 啦，咁呢個灘咧就好細嘅啫，係一個漁港嚟嘅，就好多漁民喺度住啦。咁咧就係成個灘嘅人口咧都唔夠3000人。咁啊呢度啲 fishermen 咧就出海打魚啦，攞龍蝦啦，同埋咧就係攞帶子。咁所以好出名嘅咧就係海鮮啦。嗱，咁我哋今次嚟呢度咧，其中嘅行程咧就係出海睇鯨魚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去Byron Island 啦，咁就會搭2程。ferry 去到嗰個島嘅盡頭，然之後咧就出海咧就睇鯨魚。咁嗰度咧就係比較凍嘅，啲海水亦都好凍。咁咧所以咧就有好多魚喺嗰度，每年咧都吸引咗好多鯨魚過嚟㗎。咁而當中咧最多嘅咧就係座頭鯨啦。
咗呢個Brian Island 啦。咁呢間咧就係我哋參加呢個出海睇鯨魚嘅呢間公司啦。咁我點解揀佢哋咧？因為佢哋好有經驗啦，喺呢度都好有歷史。咁而且喺網上咧都好多一個正嘅評語啦。咁所以我係揀佢啦。咁佢哋嘅收費咧，如果大人咧就係50蚊一個人啦。如果細路仔咧就係28蚊。3歲以下咧就免費。咁senior 咧就42蚊。如果喺網上訂飛咧就有10% discount 添。咁佢哋有2種船嘅，一種咧就係大船啦，咁另外一隻咧就係坐橡皮艇出去嘅，咁會更加近啲鯨魚咯。不過我哋咧就揀咗大船嚇。OK， 咁呢個staff 咧佢哋而家已經話俾我聽咧，今日咧其實就唔係太大浪嘅，上到船咧就一定要有啲保暖嘅衣服啦。而且咧太陽都好猛，一定要有 sunblock。咁我哋就會係揸車去另外一邊啦，個碼頭嗰度上船嘅。其實就係咧鯨魚裏邊個口啊，入邊嗰啲鬚啊。咁咧我哋就話睇嗰啲座頭鯨咧，其實咧佢哋係冇牙嘅喎。咁我哋上顎咧就有呢啲啦 ，OK， 咁就係呢啲咁嘅鬚咧，就去 filter out 嗰啲魚啊、微生物啊咁樣樣。咁一打開個口咧，咁就將所有嗰啲海水啊、魚啊，全部咧都入咗個口度。我而家咧就喺個的士嘅一間餐廳裏邊，咁咧就嚟呢度咧試下咧佢哋好出名嘅海鮮周打湯啦，同埋地道嘅帶子。咁咧呢一間餐廳咧嘅佈置咧就非常之有 Nova Scotia 嘅色彩啦，亦都喺海邊啦。咁我咧就嚟呢度試下嗰啲食物，做一做呢個食評家。好啦，嗱我咧就嗌咗呢個帶子啦，就有蒜蓉牛油啦，另外咧仲有一個焗薯啦。咁側邊咧有啲菜啦。另外仲有一個海鮮周打湯，哇送埋個麵包俾你，哇好多料喎呢個湯。好，首先試下啲周打湯先。好濃啊個味，好多海鮮味咯，哇好正，因為佢好多料咯，而且咧佢個湯咧唔會太結啊，因為我好怕咧嗰啲周打湯咧好結咧，好多粉喺裏邊咯。呢個咧完全唔係咯，你睇下。好正，好味好味，試下啲帶子先，熟咗少少，不過咧都 OK 嘅，好啦，咁我試下呢個帶子咯，另外呢個帶子咯，呢個係燒嘅 grill garlic butter。好味，好新鮮，而且咧亦都唔會太油膩啊。因為有陣時咧，佢哋落好多牛油咧去煎個帶子咧，就覺得比較油膩啲。不過牛油咧就好香咯。呢個好味。總體嚟講咧，我覺得係值90分嚇。咁
嗰啲十分喺邊度咧？就係啲帶子咧，稍為咧就係熟咗少少嚇，有啲過熟啊 ，overcook 啊。不過再配合呢個環境咁靚咧，其實咧我覺得值100分。的比咧係一個咧漁港嚟嘅，咁呢個帶子節咧就由1975年開始噶啦，咁咧就係咧慶祝呢個帶子嘅豐收啦，同埋咧係去honor啦嗰啲漁夫啊嘅勇敢咧，係出海咧去攞呢個帶子嘅。呢個帶子節咧，其實咧就係好似有個嘉年華咁樣咯，咁啲攤位啦，賣唔同嘅嘢啦。喺 Norfolk Scotia 最常見嘅咧就係燈塔啦。燈塔咧係 Norfolk Scotia 嘅特色嚟嘅。你哋大家睇到啦，呢度咧點解有咁多個大炮嘅咧對住個海嘅咧？因為喺18世紀咧，英國人咧同法國人咧就打仗打得好犀利。咁喺的比呢度咧就係一個好策略性嘅一個地方，戰略性嘅一個地方嚟嘅。因為佢哋好多漁船啦，同埋啲海咧，唔係漁船啦，同埋大船咧會經過嘅。咁所以的比咧就變咗嚟個係一個好重要嘅防衛嘅一個地點啦。好啦，而家咧就到咗呢個帶子節嘅戲肉啦，就係呢個帶子去學比賽啦。而家啲人咧就喺度排隊咧，就係登記成為呢個參賽者嘅。咁佢哋咧就會係喺指定嘅時間裏邊咧就鬥快，就將啲帶子咧就係去學嘅，即係攞個帶子肉出嚟啦嚇。咁咧睇下邊個做得最多咧，嗰個咧就贏啦。咁嗰啲帶子肉啊，攞嚟做咩咧？咁就係攞嚟 barbecue 嘅。OK， 咁你就可以買張飛啦。咁佢哋咧就會燒好啲帶子咧俾你嘅。每一個container 咧都係100隻 scallop 嘅。咁咧參賽者咧就係會計時，睇下鬥快咧就將咧帶子咧喺個殼裏邊攞出嚟嘅。淨係攞啲白色嘅帶子肉出嚟嘅啫，側邊嗰啲嘢咧就唔要嘅。Okay, on your marks, get set, go! Woo! Smart starfish. It is what it is. Whoa. Yes. Any more left? Oh, sure. You want to try? Yeah. Okay. Oh yeah, she says, I love it. Yes. Yeah, I got 4 left. Did you already try? No. 哇！嚟到 Norfolk Scotia 呢度咧，真係咧好 relax 嘅。咁啊，周圍個環境又靚啦，天氣又好啦，好多美食添。咁啊，非常之 enjoy。咁啊，我知道咧，嗱有好多朋友咧就喺香港過嚟啦，新移民啦，或者回流都好啦。咁啊，成日都話：哎呀香港咧就快過 Vancouver 好慢啊咁。我可以話俾你聽咧，喺 Norfolk Scotia 嘅生活節奏咧，比 Vancouver 咧就更加慢嘅。咁所以嚟到呢度咧，你都要係逼住你咧 relax 㗎啦。咁不過都好嘅噃，因為喺個繁忙嘅生活裏邊咧，可以唞一唞，有個 slow down 咯。我知道咧，好多香港
港嘅朋友咧都即係好多人過嚟啦嚇。咁我希望你哋喺適應新生活之餘咧，都可以抽啲時間去下旅行啊，去下 road trip 啊咁。因為咧加拿大咧真係實在上有好多好靚嘅地方可以俾你玩嘅。咁enjoy Canada 啦！希望你中意我嘅 video 啊！拜拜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嘅 video。subscribe 個 channel， 等你隨時都可以收到最新嘅溫哥華地產資訊同埋最新嘅樓盤資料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